各位朋友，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做一個咧真係比較上係特別啲嘅一個擺設因為我哋用一個咧好高嘅玻璃樽咁呢個樽嚟講咧就成3尺高㗎，呢個玻璃樽呢個玻璃瓶。好啦，咁咧就四四方方嘅咁啊就如果你話做玻璃瓶花咧咁啊好多時咧就啲朋友咧都中意係將啲花擺喺水嗰度咁樣咁啊今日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哋咧就純粹咧係借用呢個玻璃瓶嘅高度嘅啫咁我哋做咧係一個圓穗式嘅擺設。咁我預先咧將呢嚿泥咧咁啊擺落呢個樽嗰處。咁啊呢個樽口咧咁你可以攞啲膠紙咁樣咁啊就封咗佢封咗佢。因為如果你唔封咗佢嘅話咧，一路插花嘅時候咁一路滴啲水落去。咁有陣時啲剪或者係啲花有陣時邋遢咧，咁滴啲水落去咧，個水亦都唔係乾淨，咁亦都望落唔係咁好睇。咁啊，索性咧你可以咧就用呢個膠紙封咗呢個口，今日再擺嚿泥上去就會好啲嘅咁嗱，因為呢樹咧你加咗個啲膠袋喺度啦咁變咗咧就望落冇咁好睇咁我哋可以攞一塊咧大嘅雀巢芒咁你可以咧就遮咗呢啲位置。好啦，咁啊遮咗呢啲位置要留意一樣嘢咧，呢個位最好咧就要接一接佢，即係呢啲葉咧，你圍住呢個邊，跟住呢個邊嚟接。佢四方形嘅，你係最好一定咁樣接咗佢，因為你唔接一接佢嘅話咧，佢就冇咁順嘅咁你接咗佢之後咧，嗱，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咧，接咗佢OK 嗱，咁我哋又可以遮到呢個樽口咁當然一定要留翻個位嘅，你唔留翻個位，一陣間好難擺啲花可以垂到落嚟好啦，至於呢個位置嚟講咧你可以咧就攞條呢啲鐵線繩攞啲鐵線繩咧就翹住佢翹住佢。好，呢啲位要攞條長啲嘅呢啲鐵線繩鐵線繩。咁我哋一個人整咧咁啊就都論盡少少嘅咁啊有陣時如果你得嘅，就揾人幫一幫手就好啲嗱，好似呢啲位置咧呢啲位置咁樣咧咁你包咗佢啦咁樣包咗佢，咁然後就攞條鐵線繩咧就翹住佢咁通常咧就呢啲位置收口位喺啲邊位去收口 OK 嘅啦咁你可以咧就喺正嗰條骨嗰度，即係喺翻呢條骨嗰度，咁咪唔會見到你呢一條嘅鐵線繩咯咁都係見到少少都冇乜所謂嘅，其實呢啲位置咪扭咗佢，咁就已經 OK 嘅啦咁剪唔剪唔緊要你可以留翻一陣間睇下冇需要有啲嘢要俾你翹啦咁呢個咪可以咯咁樣嘅咁啊翹住佢咁 OK 嘅啦大家睇到成個樽3尺高咁我哋咧將塊雀巢芒遮咗呢個膠袋位個樽口。咁首先咧你都要擺翻少少沙花葉先嘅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咧你可以加少少咁特別喺側邊呢啲位咁唔需要話太過多嘅咁你可以加少少喺呢啲位置咁就你喺呢啲位置吉落得唔得？其實可以嘅，你可以照樣吉穿呢塊葉咁樣擺落去，垂落嚟都可以嘅咁加少少先啦其實又唔需要話太多嘅呢啲位置，左右呢啲位置咁已經 OK 嘅啦，唔使加太多咁今日咧，我哋會用到呢啲掌鹿掌。咁咧就你呢支咧就唔需要話太長嘅大約呢個15寸到都 OK。咁最緊要個尾呢部分咧加翻個腳加翻個腳，因為點解咧？你唔加個腳容易跌落嚟嘅好啦，咁我哋可以喺呢啲位置咧咁我哋要擺花咁咧就垂落嚟嘅呢啲位置。
咁因為你垂落嚟嘅關係，咁所以呢支花其實咧一定係要比較上咧，係要係嗰嚿泥一定要高啲啦嚇，同埋咁樣垂落嚟嚇，咁樣拋落嚟咁樣嘅嚇。好啦，咁咧就你可以咧就攞幾支嘅嚇，咁啊就一般嚟講咧，你預翻個尺寸咧都唔會話太長噶啦嚇，咁啊譬如最多18至到嚇，即係12寸到咁樣嚇，唔需要太長嚇。好似呢啲位咧，咁我哋咧就其實係可以咧有啲重疊嘅嚇，咁啊大家都知啊，係插掌咧，其實咧有啲重疊係好睇啲嘅嚇。特別如果你想插多幾支就一定要啦，啊呢啲位置。OK 好，咁啊至於面頭呢啲咧嚇，咁可以平翻啲咁多啦嚇，呢啲位啊平翻少少。咁啊就因為呢盆花嚟講啦嚇，咁啊比較上咧嚇就都係插花個位咧就唔係話好多嚇，咁啊盡量咧你都係要咧就善用翻呢啲空間啊 ，OK 啊善用翻呢啲空間。咁我哋咧可以有少少咧就走過去，有少上面睇一個小 L 咁樣，即係打橫嘅 L 咁樣嚇。咁所以咧你可以咧喺呢一邊咧嚇左邊呢度咧係有少少伸出嚟都得嘅嚇。譬如呢啲咁樣，有少少伸出嚟 ，OK， 少少伸出嚟咁樣嚇。咁啊面頭嚟講啦，好似呢啲位置你哋加多支都 OK 嘅。即係如果你想係效果靚啲嘅，咁你加多1、2支花啦，密少少啊咁樣嚇。OK。呢個位置我都可以加多支嚇，都好聞下噶啦。我今次啲掌嚇 ，OK 咁樣嗱，喺左邊少伸過嚟右邊咁樣嚇 ，OK。咁大家睇到咧嚇，我啲掌已經係鋪好咗噶啦嚇。咁由左邊上邊一路咧就延伸落少少咁樣嚇。咁今日咧，我哋另外呢盆花有個特色嘅咧，我哋就想將啲綠蘭咧嚇咁啊揼落嚟嚇。呢啲綠蘭係最靚咧，其實係啲冧嘅啫嚇，花就唔係好多噶啦嚇。咁我點樣揼落嚟咧？咁樣嚇，咁你咧就見嗰個腳位咧嚇，咁因為佢咁直，插唔到落嚟㗎咁樣嚇。咁但係咧綠蘭冧咧嚇，因為我主要係冧，唔使驚佢話啲花，所以佢就算冇水揼落嚟，遠遠地都唔係好緊要嘅啫。咁我哋咧就可以攞一支呢啲鐵線嘅嚇，攞啲粗粗地呢啲鐵線嚇，咁啊20號啦咁上下嚇，咁你將佢咧嚇咁啊就屈佢嚇，好似啲接咗佢，咁然後將佢咧就擺咗喺呢個位置嚇，咁攞啲膠紙咧嚇黏一黏佢。純粹咧嚇，咁我哋咧就係揼落嚟嘅啫嚇，咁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啦嚇，啲花冇水啊咁樣嚇。好啦，咁啊好似呢啲位置咧，將呢個位咧咁啊拗一拗佢，變咗做90度角嚇，90度角。咁你變咗90度角嘅話咧嚇，咁我哋自然咧就好容易咧就可以吉到入去泥嗰度啦。係咪好似呢啲位嚇，好似自然就好容易咧。揼到落嚟呢個位啦，係咪？咁我如是者咧嚇，咁啊我哋又再攞第2支嚇，又係咁樣吉上去嚇。咁呢個位咧就都比較上窄少少嘅嚇，咁但係咧都擺到嘅嚇，嗱啲冧咁樣嚇，咁啊垂落嚟咯嚇。咁你中意咧2支、3支其實都可以嘅嚇，啊呢啲位。你見呢度幾支揼咯，咁個效果幾得意㗎，因為一粒粒咁喺個玻璃瓶嗰處咁樣嚇。好啦，咁啊補翻塊葉咪 OK 咯嚇。好啦，我哋處理咗之後咧，咁啊到翻個頂啦嚇。咁啊由於因為呢盆花嚟講咧嚇，咁你主要都係向下嘅。咁你向下咧個頂咧又唔可以話又插到去向翻天又唔好喎嚇。即係又唔好話又擺得太多花啦。咁啊寧願你咧就可以喺上面咧嚇，咁啊先加咗少少呢啲沙巴葉先嚇，咁加少少葉喺個頂嗰度嚇，咁加少少，咁啊望落去咧
咁啊有啲綠色啊，咁啊都好睇啲嘅嚇。咁啊加少少呢啲葉啦嚇。好啦，咁你加咗啲葉之後咧嚇，咁啊可以有啲茶葉都好嘅嚇，呢啲茶葉就仲靚。咁啊加少少呢啲嚇，咁啊加之後咧嚇，咁我哋今日咧，我哋就會用一啲嘅糖麵啦。啊！呢啲細個呢啲嘅糖麵，咁糖麵幾得意嘅嚇，好似啲波仔咁樣啦嚇。咁呢啲位，咁我哋咧就主要咧喺個頂嗰度，就喺個頂嗰度加，呢啲位。咁你差唔多剪開嘅就一個咁樣嚇，咁喺個頂嗰度啦，呢啲位，咁好得意嘅嚇。咁你一個咁樣擺上去咧，咁效果咧好得意嘅嚇，咁你有少少可以走出嚟都得嘅喎嚇，少少垂落嚟都可以嚇，呢啲位置係啦，嗱全部都鋪喺個面嗰度嘅嚇。咁當然啦，即係你本身你加呢啲咧嚇，咁啊就最好周圍咧有翻啲綠色，咁啊先托得起呢啲。即係深綠色先托得起呢啲糖麵嘅嚇。咁最後咧，我哋咧有一啲綠足球嚇，啲綠足球咧，咁我哋都係擺個頂嘅嗱，好似呢啲位置咁樣，都係擺個頂嚇。咁啊，令到咧嚇，即係嗰個效果咧嚇，睇起上嚟咧嚇，就會多翻啲唔同嘅嚇，即係形態嗱，好似呢啲咁樣綠足球咁你可以咧就擺翻佢2、3顆，其實已經 OK 嘅啦呢啲咁樣咁當然頭先講過啦，咁你一定要咧喺佢附近咧，一定要有啲綠色嘅葉綠色嘅葉，咁就 OK 嘅啦咁今日咧咁就仲有個特色嘅咁我咧就將啲沙巴葉咧咁整成好似個炮仗咁樣咁將一個沙巴穿起佢咁你穿起咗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個位喺個底嗰度喺個底嗰度咧，咁我哋再加多一抽呢啲，好似個炮仗咁樣望落去咧因為咧佢係綠色深綠色。咁所以更加托翻起呢啲花啦，OK。咁所以有陣時你可以加插唔同嘅嘢譬如話譬如水竹草你刮咗佢啲水竹草咧咁好似呢啲咁樣啦或者蘭花冧啦咁樣咁甚至乎咧你中意咧，好似呢啲龍柳枝咧，其實都可以加落去嘅即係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咧，你都可以加落去嘅喎，譬如好似呢啲咁樣一樣，你可以掟1、2支咁個方法一樣。都係要攞支鐵線攞支鐵線咧喺呢啲位置咧，你可以一樣啦你譬如剪咗佢我諗住按呢個長度嘅啫咁樣，咁你又係咧就攞個鐵線黏咗膠紙係嘛？呢啲咁樣黏咗佢，咁然後屈翻佢90度角一樣呢個位置咁啊屈翻佢90度角咁樣入落嚟咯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啦，其實你都可以加落去喺側邊都可以加多支嘅呢啲位冇好容易加嘅啫，你吉咗落你擺落去就好容易噶啦咁啊少抌落嚟咁啊望落去咧就可以咧多啲嘅效果，亦都俾人嘅感覺咧就比較上係即係自然啲好似啲譬如話啲榕樹嗰啲根咁樣係嘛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咧咁你可以咧可以加1、2支咁如果你夠長又彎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吉落嚟嘅喎。譬如好似呢個咁，我可以吉落嚟嘅呢啲位置，咁啊少拋出嚟就可以，得唔得咁我哋最後咧都可以用下呢啲，呢啲係啲假嗰啲石頭仔嚟嘅咁你可以咧將一啲好似呢啲咁樣嘅石咧你可以咧擺一啲喺度嘅咁樣。你唔用呢啲用石春其實都可以嘅即係呢啲隨你嘅啫咁啊，甚至乎咧你我抌一條落去鋪喺後面都得嘅。其實呢啲位咧好似鋪喺度呢啲位置咧，其實都得嘅，係嘛呢啲位鋪喺度，係啦，係嘛咁咪可以鋪一支，另外擺一支喺個底嗰度做一啲裝飾咁有陣時咧就創意插花咧咁當然咧就
即係你要自己咧都要多啲練習啦咁啊多啲咧就去想像下，咁啊就同埋咧你係掌握到一啲嘅技巧咧，亦都可以充分去運用嘅嚇。咁今日大家咧可以見到我呢一盤咧用一個好高嘅玻璃樽嚇，咁啊就喺上面加咗泥之後咧，就做一個咁樣嘅圓錘嘅效果嚇，咁啊就。至於你話裡面咧可以裝水唔裝都得嘅咁樣嚇，咁今日咧就大家可以就睇到呢盤之後咧嚇，咁啊不妨咧自己如果屋企有一個咁大嘅玻璃樽咧，都可以試一試呢一個圓錘式嘅擺設。